Hello，大家好，又係張心心師傅啊！嗱，今日咧又同大家分享一啲咧小知識喎。嗱，今日有少少唔同，同大家講咧個人個樣裏邊嘅一啲嘢喎。嗱，踏入咗九運之後咧，大家都發現咧，好似周圍啲人咧都係容易比較脾氣好似燥咗啲啦，燥底咗啦，所謂或者係個人急咗好多啦，甚至乎有啲人啦原本之前咧都好溫順嘅，突然之間會脾氣大咗喎。點解會咁咧？就係話首先本身咧自己個性格特質裏邊咧就已經有呢個種子喺度啦，只不過就係話未去到一個發芽嘅時間，即係未去到一個發圍嘅時間，令到佢發生嗰件事啦。咁入咗九運啦，都同大家講咗好多次啦。九運咧就係屬火啦。咁火嘅特性係乜嘢啊？嗱，講得好聽嘅就係快脆啦，係咪啊？光明啦，啲嘢係蒸蒸日上啦。咁講得唔好聽嘅就係好多嘢係少少嘅一個火就可以辣興晒所有嘢啦，個人冇咗耐性啦，亦都唔係好聽人講嘢啦，同埋各方面嗰個嘅決定啊，甚至情緒上嘅波幅咧都係比較大嘅。咁呢個九運裏邊咧帶俾大家嘅嘢。好啦，我哋點樣知道嗰個人咧脾氣比較大啦，或者脾氣比較唔係咁好相處啦？咁唔係你哋下下個個都可以問佢，喂，你個出生年月日係乜嘢？然之後攞條命去計佢係咪呢種人噶嘛？有時我哋可以憑我哋見到隻眼見到佢嘅狀態裏邊咧眉梢眼角面相裏邊咧都可以有一個提示嘅喎。嗱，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呢樣嘢，記得啦，有啲人咧我哋見到唔係情緒咁穩定嘅時候咧，暫時我哋唔好同佢去講啲乜嘢接觸，咁亦都係希望可以盡快佢嘅情緒係可以平靜翻，咁大家可以講翻應該要講嘅嘢咯。嗱，有時咧有啲嘢咧就係我哋講避之則吉。就係呢樣嘢啦。嗱，先從個樣裏邊，我哋去留意一下啦。嗱，我見好多人都會咧尤其是而家咧，我發現喺個街度咧，好多人咧中意就係紋眉啦，整到唐眉好粗啦咁先同大家講，嗱，眉咧喺上學裏邊咧就講緊情緒嘅。其實我就唔贊成大家去紋眉啦，尤其是好多女仔啦，唔知係咪覺得自己平時咧，我太過柔弱啊，師傅，我成日俾人蝦，所以我希望咧我就係硬淨啲咁就唔好咁容易俾人蝦。喂，唐眉咧其實唔適宜咧係太過濃密、太過粗嘅喎，因為太過濃密、太過粗咧眉就講緊情緒嘅，咁會令到你嗰個情緒個波幅高低咧比較大同埋快嘅喎，咁所以喺一個普通嘅情況之下，佢係冇去到濃眉紋眉收眉嘅情況之下咧，而你發現佢個眉比較濃啦比較密咧，咁呢個人咧個情緒嗰個嘅控制能力咧係比較差啲嘅喎，係爭少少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咦呢啲人，你最好講嘢啦，你就要真係諗一諗，唔好講一啲説話咧，咁容易令到對方咧就係諗多咗嘢啦，或者係令到對方啦個情緒個起伏比較大。咁當然啦不論男仔都係又好，女仔都好啦，都有呢種情況嘅。咁有人就會話啦，師傅男仔眉濃先夠 man 噶嘛，唔通好幼咩？我講緊係不宜太過啊嘛。嗱，太過犀利咧就唔係太好嘅。凡事我哋講適中啦，所以眉係講緊情緒啦第二樣嘢啦，嗱呢樣嘢咧就容易睇嘅。你哋咧成日話嗰個人印堂發黑咁大禍臨頭啦，佢就嚟死啦邊有咁容易啊？嗱，第二個位置睇情緒咧，就係睇印堂，即係呢一個位。嗱，呢個位咧就唔好講話印堂發黑，就代表情緒起伏大。如果你突然之間發現見到嗰個人，咦呢度特別好似好似搽咗胭脂搽咗粉，好紅嘅一笪。我勸你就唔好埋去同佢講嘢咯喎，因為其實佢而家咧個心情咧係比較咧火爆啦比較激動啊，你小心啲啦通常我見到呢啲人咧，師傅就會點奇門遁甲啦噃，嗱聲就遁走，因為喺嗰段時間咧，佢好多嘢咧係聽唔入耳㗎。你同佢講啲乜嘢，勸佢啲乜嘢咧，佢真係隨時咧一拳就勢埋嚟，又或者砰砰砰咧就喺度鬧你㗎啦。咁所以咧，當你見到呢度紅卜卜嘅時候咧，唔係夏天嘅影響喎。嗱，最好就係暫時離開佢身邊，避之則吉咧，咁就會比較好啲㗎啦。呢個方法萬試萬靈嘅喎，我試咗好多次㗎咯。好啦，到第三樣咧，容易去睇嘅就係
嗱，唔係話大家一定要去貶低人啊，講嚇人要分幾多等。但係的而且確，我哋喺人裏邊咧，有啲位咧係真係將人咧分咗一啲位置嘅。嗰個人嚇皮質比較粗咧，佢嘅情緒控制都會差啲嘅喎。嗱，點解會咁講咧？有啲人就會駁啦。且係師傅佢戶外工作嚇曬得多，佢自不然咧就個皮膚比較粗啦，比較乾啦。停先，唔關係嘅喎。皮膚本身當然會受天氣啦、環境啦、工作上邊嗰樣嘢影響咧，會令到佢嘅皮膚咧皮質比較粗嘅。呢個係嘅，但係有啲位置我哋唔會咁樣曬太陽噶嘛。你哋有幾可會昂起個頭去俾人曬去俾個太陽曬你個頸啊，或者一啲比較私隱嘅位置，例如手臂內側咧。嗱，如果喺呢啲位下皮質都比較粗，比較係鞋啦，正所謂，咁呢啲人嘅脾氣嘅嗰樣嘢咧，真係差啲嘅喎。咁所以啦呢個就唔係受環境天氣影響啦。嗱，如果我上述講嘅3樣嘢都喺嗰個人嘅身上發生咧，我勸你哋講嘢嘅時候咧，就要陰聲細氣少少啦，要有啲耐性啦如果你發現，咦，望下佢好似殺氣騰騰，咁做乜嘢？快啲走啦，唔好再同佢講落去。嗱，呢個就係平時我哋睇到啦一啲小知識當然我希望九運裏邊啦，大家都係以和為貴啦，大家都開開心心啦無論做嘢又好待人接物各樣嘢咧，都希望大家順順利利嘅。嗱，今日就講到呢度，記得like 同埋 share 喎。好啦，咁今日嘅玄學小知識咧就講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講下啲得意嘅一啲面相或者啲人嘅行為裏邊，又可以知道啲咩小秘密啦。下次見，拜拜。